係啦，咁啊，琴日咧，我哋睇咗呢個珠澳小試歌，咁咧其實講得好有道理嘅。呢個澳門人同呢個外勞咧，可唔可以並存咧？其實可以並存嘅。咁但係咧，首先咧要解決幾個問題。首先咧就係呢個嘅澳門勞工事務局一定咧要定清楚呢個聘用外地僱員法裡面嘅細則。請幾多澳門人就可以批幾多外勞，呢個細則要定清楚。立法會咧要係執行定清楚第一樣嘢啦。咁如果澳門你講緊呢個勞動人口講緊38萬幾，咁但係咧呢個外勞咧都已經係18萬幾啦。咁你點樣係講話而家係請2個澳門人就批1個外勞咧？根本就唔合理啦，條數都唔啱嘅。第二個問題就係，首先要定清楚就係澳門嘅外勞嘅最低工資同呢個嘅本地嘅人嘅最低工資一定要係去定清楚。譬如係而家講緊外勞最低工資係呢個每小時34蚊，咁如果係本地人係幾多咧？用34。咁34夠唔夠食一餐啊？嗱，比如我哋買個豬扒包都12蚊、13蚊啦，飲杯茶都成16蚊、18蚊。咁你基本上你最低工資喺澳門賺、澳門使、澳門住，基本上咧就唔夠使嘅。咁一定咧就係要定清楚。第二樣嘢，第三樣嘢就係澳門咧嗰個點樣監督呢個嘅企業一啲嘅工會有冇做嘢唔係淨係夠份量。咁唔做嘢啦，出嚟淨係講做 show 添，咁你點監督政府？點樣監督企業咧？係咪先？咁所以咧要有安日茶飯咧，就一定咧就要係做嘢啦。